嘢？我有件事想問下你啊。係做乜嘢啊？我同我老公啊都冇咩感情噶啦，因為佢啊好粗魯啊，又冇文化，又冇學歷，仲冇素質添啊！我同佢結婚成20年啦，我心好攰啊！咁你點解要嫁俾佢呢？當時因為佢啊一直都唔改變自己嘅，到依家就喺工地嗰度上班啊！工地上班啊？係啊，你話我啊，因為我喺工廠上班啊，依家都變成咗一個咩酒吧嘅清潔工啦，我都40幾歲啦，真係我依家生活得好。即係佢一直乜嘢係咪啊？佢一直做住喺工地上緊班一成不變，而你咧由一個工廠上班嘅就變成咗一個酒吧嘅清潔工係咪？係啊，你話我都40幾歲啦，我依家生活得好壓抑啊！啊，咁你咁壓抑，你想點啊？最衰係我咯，以前戀愛腦，明明有經濟條件好嘅男人，我唔揀咗我老公。我依家真係好迷茫啊！你迷茫啲乜嘢？你想我點打救你？因為咧，我喺酒吧，我識到個男仔啊，佢係大學生嚟噶，仲係獨生子啊，佢屋企啊開廠噶。你話我年紀啊，我比佢大成10歲，佢都唔介意啊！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佢啊都唔知幾愛我啊！你咩學歷嘅？你做清潔工嘅係咪？我初中啊。你初中畢業，佢大學生係咪？係啊。佢中意你啲乜嘢？佢就話我成熟啊，佢話同其他嗰啲後生女仔比起，你根本都唔同我有成熟嗰種人味咯。潤味先啊？係啊，我個樣雖然我係清潔工啊，小姐姐，我生得好易噶。哦，所以佢細你10年，你今年幾歲啊？我42歲咯，做咩啊？咁即係佢32歲。係啊。一個大學生。係啊，仲獨生子添。仲獨生子，屋企又開廠。係啊。然之後佢愛上咗你。係啊。呢個小平講啱喎，呢個霸總愛上清潔工啊！你有冇睇得多電視劇啊，姐姐？哎呀，你唔好聽我係清潔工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有人生閱歷㗎，我可以指點佢做好多嘢㗎。再講啊，我個樣真係生得好易嘅，唔係話清潔工度唔好㗎嘛，係咪啊？我知道，問題係你平時咪經常睇電視劇㗎？我問你。冇啊，我冇經常睇電視劇，我咁忙，我辛苦，我依家咁壓抑，我邊有時間睇咩電視劇啊？咁我依家真係好想同一個男朋友喺一齊咯。咁佢而家係咪開住隻勞斯萊斯，然之後咧叫你唔好做清潔工啦，我要養你，然之後咧帶翻你去個豪華宮殿，然之後通常有咩結局噶？喂，我問下你啊，然之後點噶會？佢依家咩嘢？佢冇話做開咩勞斯萊斯，你知唔知佢啊？佢都唔知幾咩嘢啊？幾咩嘢？好愛我，你知唔知佢愛我愛成點樣啊？啊！佢為咗同我喺一齊啊，佢做咩嘢啦？佢為咗同我喺一齊啊，喺我上班嘅附近嘅地方啊，搵到一份工去做啊，佢都冇返佢屋企。你話佢幾愛我啊？係咪啊？為咗陪我啊，佢仲成日去宿舍度探我陪我啊，所以咧我依家咧真係好想同我老公離婚啊！我想問下你，你有冇見過佢屋企嘅？你有冇睇過身份證啊？有冇知道咧佢哋屋企間屋有幾大啊？知唔知佢父母係點啊？佢有冇發過俾你啊？冇啊，我冇睇啊，想咩睇啊？你佢平時對我都好大方噶，咁錫我，睇嗰個樣都係知道。你平時好大細嘅咩？我冇咩大細，咁佢送我哋嘢都可以下噶，可以話佢自己身上有1000蚊，佢都同我使800蚊俾我噶啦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個男朋友咧就係未來嘅霸總係咪？然之後愛上咧就嚟絕經嘅你係咪？然之後咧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我有小朋友啊。然之後接受埋你個細佬哥係咪？佢梗係接受噶啦，仲使講嘅。我都要拍一出呢啲霸道總裁愛上個小圓快絕經嘅小圓先至得啦，真係啊！小圓姐姐，你要信我啊！我睇你表情好似仲喺度唔信，真係咁嘅，真係好，你都唔知佢幾愛我，真係會感覺得出來噶。有冇人咧有啲電視劇發俾我，我都想拍一出啊！霸道總裁愛上快絕經嘅清潔工啊，太多啦！阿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就話佢同我講，佢話佢屋企咧門第好高，佢阿媽咧就好強勢噶，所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又為咗唔想佢屋企人睇唔起我哋啊，佢要自己創業啊，佢話佢強大起身。你等等先，你有冇積蓄喺度啊？我冇積蓄啊，我有咩積蓄？我冇咩積蓄啊。咁佢點啊？既然冇積蓄嘅，咁我依家我老公平時冇咩俾錢我細蚊仔要讀書，咁依家我真係我有間屋啊，我同我老公有間屋啊。你嘅意思係點啊？我冇咩意思啊！我再話我同有間屋，然之後我想幫佢創業，你可唔可以啦？你覺得我應唔應該支持佢啊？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！我老公依家唔喺度啊！你老公有冇勸過你唔好離婚啊？佢梗係唔想離啦，仲使講嘅？你話個老婆咁好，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！等我勸掂佢啊，好唔好？我依家聯繫唔到佢先啊！我睇睇有冇人連上嚟嘅？屌你個乸星啊！呢個邊個嚟嘅？
今日唔見咗係邊個嘅？唔見咗阿生如輝嘅。喂，倒數第一。你冇發咁夢啊？佢可能呃你㗎。霸道總裁愛上清潔工，我話俾你知。發咩夢啊？係你哋冇遇到咁好嘅男人咋？你哋遇到咗，你都唔會話我發夢㗎啦。À,靚女，等我講嘅啫嚇。95%都係發夢咧。靚女，你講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冇俾人哋呃啊。點會呃啊？咁你話我自己四十幾，我40幾歲啦，係咪自己啲閱歷都冇咩？邊個呃唔呃我點解唔知嘅啫？你話係咪後生女又咪10幾20歲都42唔歲咯？係啊，你等我講啦，你問下你嗰個有冇睇過佢身份證，間廠喺邊度？哎呀，呢啲唔使睇㗎，我相信我自己嘅眼光㗎。到時你俾人呃死，你喊都冇得出啊你。佢有咩好呃我啊？我依家又冇咩人質係咪啊？咁呃我乜嘢啦？呃閪屌啊！哦，做咩咁樣講咧？喂唔好講呢啲喎佢需要，我自己都需要啊，係咪啊？我都需要㗎，有咩呢啲叫呃嘅咩？邊個嚟嘅呢個夫乸？小燕姐姐我嚟嘅，我真係唔知道你邊個嚟㗎，咁你噏得出嚟嘅，你係邊度嘅代表？香港代表。呢個打電話。喺呢度連線，笑死我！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你邊度代表？小娟幫我放落嚟我啊！你邊個廣東代表？你出聲呢個廣東代表。嚟嘅好得意。我嗰個女㗎，俾人呃咋，冇用㗎。人哋咁細個，你嘅年齡咁大，人哋如果出咗問題嘅時候，佢唔使負責任㗎，美女。哎呀，你哋唔好咁樣，你哋都唔知間廠係佢老豆㗎，如果佢出糧嗰啲錢我都俾我睇住啦，有咩好呃我啊？都係家族企業嚟㗎。我見佢屋企人。咁你話佢行咗出嚟做嘢嘅，即係佢唔喺家族企業嗰度做嘢，佢行出去做嘢，然之後俾工資你。係啊，個份量仲咪俾埋我㗎？你話如果唔係真心愛我，佢嗰啲錢仲俾埋我嘛？真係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咁樣，你連佢上嚟，我想知道咧，佢喺邊度嘅邊度嘅咩嚟㗎？係邊度嘅太子仔啊？喺邊度嘅霸道？到底香港啊、深圳啊，定係邊度嘅？定係茂名嘅？定係廣西嘅霸總嚟嘅？哎呀，依家練唔到㗎，依家我點練氣佢啊？依家同你練緊麥係咪啊？你咁樣，你今晚叫佢上嚟啊！等我睇下佢係應該點樣個霸道總裁，點樣愛上呢個清潔工點樣愛上咗一個快捷絕經嘅清潔工，好唔好？哇！你哋連上來啊！你哋家鬥士啊，都唔自己羨慕我啊！點解好羨慕嘅你？連佢先知道咩叫真愛啊！佢就俾人哋呃咗之後，你話哎呀，都呃佢啊！都同你講咗，工資都俾埋我啦，佢呃乜嘢啦？嗱，啲人知我揸佢。啊！人哋嗰幾千蚊，對佢嚟講好，個男仔濕濕啦，傻我驚你哋啊！今晚就係連佢上嚟，你哋流晒口水添啊！你咩嘢啊？你都睇住嚟啊！今晚啊，今晚我話俾嚟啊！你知，奸詐就死。我話俾你知，嗱，呢個香港代表同埋廣東嘅代表，你聽好啦。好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姐姐，如果你冇見過佢父親，冇見過嗰隻勞斯萊斯，冇見過嗰棟別墅，同埋冇見過嗰間廠，我就建議你咧，你就咁淨身出戶行去揾佢好啦。呢啲嘢咧就留翻俾你細佬哥同埋你個老公，你就唔好攞呢啲錢行去幫佢創業啦。我冇攞錢俾佢啊，係佢攞錢俾我啫。我知，咁你話你想幫佢創業啊嘛，賣咗你老公間屋，分咗一半俾你去創業啊嘛。我係咁樣諗㗎，咁你話佢阿媽又睇唔起我哋，又睇唔起我，又話要問東。你都未見過，點會睇唔起你啊？佢話睇唔起你啫，你係咪夠鐘食藥啦，姐姐？哎呀，佢講佢梗係要信㗎啦，佢係我男朋友啊，兩個人相愛一係信任對方㗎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我哋呢度啊，夠膽死話我番禺嘅，夠膽死係喺我隔離嘅斜對面話我間屋係我喺嗰度嚟嘅，佢都夠膽死嘅。一樣有人連我上嚟，我可以發誓，你可以問下人哋，倒數第一咪。Hello，小姐姐，係你邊度代表？我係香港代表。你講。阿匿名，嗰個哥哥仔咧，中意你咧做清潔工咧，係咪啲邊啲手指邊捆晒黑邊啊，摸過又舒服啊咁樣啊？哎呀，你做咩咁樣講話㗎？你哋硬係話佢呃我，你話小人好靚，啲指甲好乾淨。佢呃你嘅姐姐，佢真係呃你嘅。唔會㗎，唔會你連上嚟做乜柒啫？咁緊要嘅？唔係啊，嗰啲按鈕係咁噶啦。人哋按你咩嘢啊，大佬？你初中人哋大學都話愛又有我成錢，熟喎，你話依家啲後生女10幾20歲，佢知咩嘢啦？係咪啊？一家人啊，都大過你啦，愛你蝦條啫，大佬。唔係啊，依家40幾歲啊，係最有人味嘅時候啊！佢講啊，依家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呢個，我唔知你講你邊度代表嚟嘅呢個姐姐，我唔知道你邊度啊，你個女主角啊。但係咧，我希望咧，你唔好俾人哋呃咗佢。身為一個廣東人，我聽你係廣東人嚟嘅。我 send 出嚟佢，姐姐，係我話俾你知，
你到時候你唔好俾人哋割光晒啲西毛，你再喊住口話俾我知，你可以割西毛，但係你唔可以割咩嘢咧？你唔可以割你老公間屋，你啲仔間屋。阿小燕姐姐，你放心啦，我真係睇人睇得好清楚㗎。你睇個鬼睇得好清楚，戀愛腦。哎呀，你咩戀愛腦啊？你都話你哋冇遇到，你都遇到之後咧，之後你已經同我講句説話㗎啦。倒數第一咪。我今日佢一個月嘅話，佢一個月要幾多錢俾你啊？佢出賣得量仲咪俾埋我㗎啦，5千幾蚊啊！幾多錢先得㗎？ 5千幾咯，喺工廠做有幾多啊5千幾俾你，你一個就話煲個女飲啦，蠢死蠢。啊，匿名姐姐，你聽我講，我住喺阿小娟對面嘅。之前俾人呃啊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想問下你而家男朋友揾幾多錢一個月啦，5000幾喎佢話。 5千幾咯。屌你個霸道總裁揾5000幾大學生，我都話佢冇翻去佢家族嗰度上班咯。你話你哋硬係話我俾你呃，俾人呃。假假地一個大學生揾5000幾，佢係為咗同我喺一齊㗎。佢做咩工？喺工廠車間上班咯，仲有咩做咩？佢幫我打工仔咯。廠點解唔做個文職啊？屌，整到我肚痛。係啊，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喺我上班嘅附近，玩到金廠度上班，為咗離我近啲啊！你哋硬係冇俾你呃，佢係讀咩科㗎？佢係讀咩科㗎？我喺酒吧呢啲，唔好話以為我俾你呃啦，好唔好？屌咁我喺酒吧上班啊，有咩我未見過啊？我覺得咧，你個男朋友咧係做呢一個係讀呢一個調理農務系嘅。綠毛係。係啦，咁係啊，我男朋友本科畢業嘅。咁你話大學畢業係咩科先得㗎？揾5000蚊你一撒汗嘅真係。哎呀，我都話咗啦，佢係為咗同我喺一齊，佢依家想自己創業，唔想俾個屋企人睇唔起咯，呢啲真係唔明我講你咁樣啦，姐姐，你信我咧，你信我嘅，你就自己淨身出戶走去揾佢，就係咁樣。你話你唔信我嘅，你就叫你老公上嚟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唔好講咁多啦。咁我就認為你肯定俾人坤㗎啦。咁你呢個霸道總裁咧，你話坤唔得到你啲乜嘢咧，你就唔使扶佢東山水起嘅，因為你將你自己嘅快樂咧建立喺你自己嘅老公、自己嘅仔女身上，何必啫？你自己即係你自己衰就衰啦，你自己好就好啦。你跟咗呢個霸道總裁之後，再攞翻嗰幾個億過去俾你老公同埋你啲仔女咪得咯，補償翻佢，叫佢俾個億得㗎啦。咪係咯。咁依家唔好立謀住你老公間屋啊！明唔明啫？咁依家問題就係咩嘢啦？佢所以佢唔想話佢媽睇唔起我，佢去創業，我呢件事係要解決嘅。呢個係呃你嘅，你唔好話呃人啦，我都話我喺酒吧上班嘅，咩人我未見過啊？係咪啊？你哋件事係咪俾我做咩嘢啦？做到你咁冇腦嘅，我真係唔係好明白。平常心，你講下啦，呢個邊個代表啊？酒吧做清潔㗎咋？係啊，做清潔我係暫時做緊㗎，又未一直做落去。咁我自己有養我嘅公司嘛。你嚟啊！我落去先，廣州代表到。你講下呢個廣州代表。姐姐，我想問你老公間屋係邊個名㗎？兩個人嘅咯。得啦，姐姐，你連咁簡單嘅買賣屋關係你都唔識，你點樣同個霸道總裁咧？間屋唔係話你賣就賣，間屋賣要你老公同埋你一齊簽名先可以賣。咁我哋如果冇用，我知啊，家下我哋嚟咗分個自然俾一半俾我㗎啦。包住5000字你都買唔到㗎。唔係點解要自然俾半你咧？你又梗係自然俾一半我啦，我冇份嘅咩？唔可能㗎，呢啲由法律判㗎，姐姐。而家點樣判都應該判我一半啦，唔通我咩嘢啦？唔係，你錯。因為你出軌嘅。你都唔懂，你咩唔懂啊？你連呢啲咁簡單，其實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個霸道總裁真係愛你，你哋個評論員都唔知道點解係愛佢，因為呢個霸道總裁愛呢個姐姐係咩咧？咩啊？係衛生系㗎，呢個姐姐度專幫人搞衛生㗎嘛。呢個霸道總裁就欠一個衛生系嘅。係咪？佢大學就讀咗，佢大學呢個嗰度咧就調理勞務系，就爭一個衛生系嘅。衛生咩嘢啊？我男朋友係讀計算機㗎，打遊戲都唔知幾叻啊！呢個叫做喜歡你哥啦，歡喜。反正咧，以後咧間屋咧，我肯定可以搬一半嘅，我唔認我出軌就得㗎啦。你唔認就得㗎，你都戇居嘅。姐姐，梗係啦，你知唔知我又唔認，佢有咩證據話我出軌啊？你識唔識法律㗎？你使咩法律啊？姐姐你唔好咁蠢啦，連咁基本嘅法律你都唔識學，咩學人哋霸道嗱？如果佢有咩證據話我出軌啊？嚇！冇證據啊！咪係咯，姐姐，唔係你聽我講，姐姐，呢個霸道總裁為咗你喺你嗰度隔離揾份工做可以，佢應該揾份霸道總裁嘅工，唔係入工廠打螺絲嘅工。其實你男朋友嘅嗰個能力，你依家咪準備創業咯？霸道總裁，所以佢依家咪準備創業啦。咁佢有冇錢啊？我呢個廣州做呢個代表都唔話你啦，我飲茶啦，費事小又話我嗰個鎖骨裂啦。幫我揾個位啊！阿苗生，我落去啦，我落去。好，仲有芬姐。多謝。一個大學生唔會去揾工場翻工嘅，做得明你信唔信啊，姐姐？佢唔會捱得到呢啲苦㗎。你呢個霸道總裁。哇！佢咁樣嗌苦，我更加中意佢啊！下次佢創業起身啊，更加有勁啊，更加有力啊！咁重到冇力，失敗咗你。你講等陣先，總裁夫人，我想問下你，總裁夫人，咁創業係咪應該自己雙手創嘅咧？唔係問你攞錢創嘅，總裁夫人。
係啊咁，依家係想幫下佢就唔係問我攞啊。咁你話兩個人一齊出力咪更加好咩？係咪啊？到時佢呃到你嘅兩個人到你喊都冇得出嚟。佢講啊，佢都係證明佢啊，自己佢真係食得苦咁先去工廠嗰度上班啊。所以你咁樣樣我更加愛佢添啊兩個人。出力只係喺哎呀，床算啦，我今晚嗌啲上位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落去啦。唔係嘅我唔有咩落去啊佢。唔好肯定俾跳俾小魚。嚇。哎呀，你哋根本都唔知，佢老豆話要鍛鍊佢啊，你都唔知㗎啦，係。佢老豆有冇見過啊？你呢個歡喜哥你講乜嘢啊？我話佢要跳火坑，你唔俾佢跳咩？跳咩火坑啊？你哋真係眼紅我啊！我覺得你哋啊，有咩我紅眼紅嘅咧？哎，我落去啦，我今晚練佢上來啊！你佢都唔死生嘅人，俾人呃咗先再行嘅，真係死眼啊佢。呢個邊個啊？呢個歡喜哥。